賭場係咁起，買樓唔道理，出街又塞車，派錢呃自己。澳門就是與別不同，澳門事唔知話你知，唔識我都識，麥烤通通識，澳門通通識。大家好，澳門通通識第二集，主持坐晒喺度，左攻右嘅呢，就係阿鏘哥，右攻左嘅咁啊藍白間條係咪？係啊，藍白間條衫啊，監躉衫啊，我啊女師啊，係啦，咁我今日係軍服嘅，我係着係啦，真係好對着幹啊係啊，分明啊開晒戰咁樣啦，係啦，一如以往啦嚇，我哋都係繼續同大家吹吹水，傾下澳門近排發生咩事咁啦。唉，話咁快嚟家又1月尾啦，咁啊跟住又就新年啦喎。係啊，點啊？有冇準備啲彈藥做利是錢咁樣派下俾我哋呢啲小朋友啊？唉，咪玩我啦，單身人士啊嘛，我而家係咩？又冇拍拖，講明啊，我係優質筍盤嚟嘅。如果有聽眾咧對我想有啲認識咧，歡迎咧就 message 俾我咧，咁咧我都好積極咁回應到喎。哇！咁黑 sell 自己嘅咁啊，我估唔到一表人才，我以為你仔細老婆亂，原來係鑽石王老五。誒，咪咁講，咪冇講住啊！講起咧鑽石咧，其實咧我淨係知道咧，身邊好多人俾人偷嘢喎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我循一個澳門最多人去嗰個 forum 咧，有人直頭 check 過啦，差唔多1年365日報紙都有報澳門有偷竊案，有爆竊，或者係有扒手俾人捉到，每日啊至少都2-3單咁款。咁少啊？新聞有報啫喎，捉到係2-3單，捉到而後有報係2-3單咯。咁你諗下咯，發生過幾多單啊？啊，咁啊真係大鑊咯！我真係識好多朋友咧，一個月啊俾人偷2次嘅，一次唔見手機，一次唔見荷包。又冇話巴士上邊啊。係啊，女性咧特別容易領嘢添啊，有啲咧就係廣西嘅。所謂嗰啲咩刀片黨，一陣間咧越南烏幫咧又中意偷人嗰啲衫，點解要偷衫咧？偷完賣得翻出去之餘咧，佢哋俾人哋捉到咧，因為偷衫佢嗰個叫做點啊？嗰個犯罪嗰個情節唔算太重啊嘛，通常都係羈留下咁樣告都費事告佢咁樣就會放翻出去噶啦，又唔會話真係坐監啊，咁所以咧佢哋又揾到食啊，咁咪會變咗專門偷衫咯。我都係聽嗰啲前線嘅警務人員爆料話翻出嚟，哇！而家真係咩國籍都有啊！你話呢啲咁嘅偷竊罪案，哇！遲啲呢個湖南筷子黨會入侵澳門咧？唉，而家根本上係澳門係八國聯軍都唔止啦，咩國籍咩都有，咩膚色顏色咩。行騙啦、唱錢黨啊、爆竊案啊、賭藥黨啊、借手機啊，今時今日仲有人借手機，我真係唔明啊！真係唔明啊！大家以後咧啲荷包啊放翻上錢袋啦，一係放喺衫袋有拉鏈嗰隻啦。同埋咧唔知點解嘅，而家係無論咩國籍、咩省份咧，都好一致地同我哋一齊過農曆新年，發新年財，所以就冇歧視成分嘅，冇歧視任何某一個地方嚟嘅。旅澳嘅外籍人士嘅係啦，澳門係好融和嘅，即係咩文化咧都大家好和洽咁樣，咁佢哋都會變咗一齊過新年咯。咁啊，你小心自己荷包啦同埋咧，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？好似真係近呢2年先有啲咁嘅情況嘅啫，又唔會話之前咧係惡劣咗咯，好明顯嘅百花齊放喎，偷竊㗎。而家好似係聽講佢哋係越嚟越有系統性啊，咁樣有系統性針對某1-2個屋苑咧就去落手嘅。點解咧？以前我識落一個司警嘅朋友，佢哋話咧我哋嗰區氹仔區咧，近花城嗰附近咧就有一班廣西嘅扒手咧喺度活躍咗好耐，就已經幾個單位成功俾佢哋爆格噶啦。咁有一次成功咁樣去做咗一個圍捕咧，因為佢哋好多係好精嘅喎。你話系統性，一個人負責睇風，一個人負責喐手，一個人負責係做呢啲通風報信啊，即係成個系統好完善。好鋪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拍緊荷里活片嗰啲咁啊。類似啦，一定比我哋好多政府嘅
做好多嘅工程啊，做嗰啲嘢要 professional 好多啊。係啊，真係你捉到啊，得一單，背後佢唔知成功咗100單定幾多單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你冇放咁多貴重嘢屋企啊，有乜嘢放喺保險箱啊。你網上面都睇到有人講過啦，你門口嘅地主啊，唔知點樣放啲1毫紙喺度做記號，一陣間畫啲不知名嘅符號，真係。係啊，我話咩咯？我話有啲畫打個剔就代表入得去啊嘛，咁啊不如我樣樣嘢打晒交叉喺度。一加一減就係話白天冇人，夜晚有人，即係咁樣，我咪整下加咁啊冇事咯，係咪都係咁加？不過唔會分㗎啦，我諗佢可能有啲新嘅暗語又唔知㗎啦，因為呢個都已經成年幾前，我已經見網上邊咧有人分享咗嗰啲符號嗱，但係咧點解會有咁奇怪嘅情況發生？係咁多唔同國籍嘅人而家都聚首澳門咧？當然啦，因為澳門係一個國際都會啦，而家已經變成當然啦，咁把炮啦，點止扒手啫，係嘛？我哋嘅賭場入邊嘅好多嘅從事好多業務嘅服務業嘅，都好多唔同國籍嘅從業員啦，係咪？大家明都唔使講，唔使講出口嘅呢啲嘢。明㗎啦，總之係不分性別啦，即係女性居多嘅，咁啊真係。哎呀，唔係嘅，係咩？有人要㗎。哎呀，係啊，真係啊！我冇歧視，我見識冇歧視嘅。第三四別嘅又有係嘛？唔同國籍嘅跨性別嘅都有，係啊，即係乜嘢都有，澳門乜都有。真嘅，頭先行過你屋企有喎，有3個。係啊，搽到啲香水好鬼勁，跟住鵝公頭咁喎。哦，我特登唔同啲上嚟喎，唔係講笑。咁呢個真係我唔會歧視任何嘅總之性取向嘅人嘅。你知我哋都對啲任何嘅性取向嘅人都好包容噶嘛。係，撐同志，撐同動物平權啦 ，OK。我繼續。好咁啊其實咧，我懷疑有一個原因就係咁樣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，都係聽嗰啲師兄講翻啦，即係都係嗰啲前線嘅紀律部隊講翻嘅。澳門咧有個情況，而家係點樣樣咧？你係譬如唔係中國籍先啦，當你係南亞裔啦嚇，無論菲律賓又好、越南又好、印尼又好，好啦，你而家就預期居留啦。咁咧，你話自己咧冇錢買機票翻去自己國家喎，然之後你去入境部門嗰度排個隊，就去攞張行街紙，合法地喺澳門度行街㗎啦。咁佢又唔會，因為你遞解出境，我哋政府要俾飛機錢，要機票咁樣找數啊嘛，咁又唔想俾呢個錢，由得佢哋合法地喺澳門行嚟行去，咁嗰啲人冇錢就行嚟行去，咁點樣可以有機票咧變出嚟咩？唔通？好似澳門而家越嚟越呢個龍蛇混雜咯。就係咯，你做黑工都好啲啊，佢只不過係可能打下散工咁樣賺少少錢，為澳門嘅經濟發展作出貢獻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好似頭先變成鼠竊狗偷，甚至乎係有系統性成班同鄉喺澳門度發大財嘅話咧，即係我照推論，而家嗰個罪案變到咁金嘅，好大機會都係咁咯。單嘢輕啊！我好中意爆料嘅。我收到風咧，你記唔記得我哋2006年咧，咪搞過一個咩葡語運動會嘅，冇咩人理啦，冇咩人記得㗎啦。我哋又 focus on 一啲嘅當時啲葡語係國家嗰啲唔知咩莫桑比克啊，我都唔知，啲國家都唔識嘅，好多係非洲嗰啲人類發展指數最低嗰啲咧，嗰幾排咧，真係窮到唔窮嗰啲咧，話嚟到賽跑啊，哇攞咗好多獎啊！跟住咧成日比賽咧，唔知得3-2個人，跟住又冠亞季軍一人一個牌咁嘛。一來啦，呢啲唔好講啦，佢話之後先精彩啊嘛，之後我哋原來冇翻去國家喎。哎呀，係啊，我睇住佢啊，唔知點解。仲有好多人啊嚟到之後比完賽攞完嚿錢之後搣咗個證佢啊，跟住話我冇翻去啊，我走咗去。哇，澳門係咁得意嘅，所以有時候咧。我哋對於呢個嘅外籍人士咧，除咗包容之外咧，仲要提防嘅，即係小心咧，1000次都唔怕多嘅。係啊，即係以前就啱啱回歸嗰陣時候，哇！即係治安好晒啊，夜出夜間又唔驚又唔就嚟家，唔係咁講啊！啲阿 Sir 啊做到氣都咳晒，佢哋即係前線警務人員咧都好努力做嘢㗎啦。咁問題係真係呢啲咁嘅小型罪案真係幾多下咯。講一樣嘢你聽啊！即係知道咧，可能澳門咧好多外傭啦，好多外地勞工啦，咁包括咗好多唔同國籍㗎啦，係嘛？有一樣嘢咧，如果
你有外勞，嗯假設有個工人係某個南亞國家嚟嘅，嗯，咁你炒咗佢咧，咁咧佢就逼住翻去噶咯，因為佢冇僱主咯。哈哈哈。但係咧，如果呢個人犯咗事咧，咁樣咧，係點㗎？啱啦，咁佢就唔走得啦。但係冇地方韞佢喎，咁咪一直留喺澳門咯。所以縱容咗有一啲咁嘅人咧，佢故意去犯事，故意去偷錢，佢話僱主話你報警拉我啦，反正都唔使坐監嘅，咁少嘅罪名，跟住佢就可以行街，跟住你知澳門嘅司法排期㗎啦，排幾年先審啊，仲可以留喺澳門咁多年。係啊，同埋可以咁得意喎，澳門係。啊，同埋咧，我聽嗰啲咁樣嘅警察朋友講咧，即係有時候即係羈留佢某段時間，根本上係滿晒座冇位，都係夾硬會放佢出嚟嘅。係啊，一來呢啲咁嘅罪，即係你告佢又點啫？又唔係一啲好大嘅罪，又冇位，結果就係、所以真係大家要小心咯。如果你話政府要做嘢嘅，睇下係咪真係限制某啲國家，哇呢類嘅有歧視啦，小心啊！而家成呢個 term 啊，非常非常之咁hit 啊！因為一觸碰咗某啲地帶咧，我哋節目俾人話我哋歧視噶啦。哦，咁啊係唔講咩啦，唔好講咩國家啊，話講某啲嘅。又唔可以講族群喎，不過因為但係你好難操作上好難噶嘛，你又點知嗰個國家佢個證有冇記錄，佢有冇犯罪記錄咧？係咪先？實際上係某啲國家特別多小偷，某啲省份啲人特別做中意做扒手，呢啲係事實嚟嘅，又唔係歧視喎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澳門就中門大開喎，地又得翻都幾尺地，遲早會唔會錢又咁多，會唔會有一場排外運動？我都好難講喎。係啊，呢啲其實都係計時炸彈嚟嘅。臨界點幾邊度啦？唉，我哋呢啲咁嘅小市民啊，未有啲咁嘅大智慧咁，但係咧呢啲事咧其實都發生咗啦。我又唔知點解，唉睇報紙咧，真係佢即係冇人深究呢啲咁嚴重嘅問題，其實都真係好影響生活㗎。即係我哋呢啲麻甩佬都仲好啲啦，即係嗰啲師奶啊、姐姐仔啊，真係成日俾人話㗎。成日話而家甚至網上邊啊，前幾日啊傳出一單啊。喺呢個嘅卑利拉街道呢個嘅高士德附近啊，都係即係呢個咁多澳門人密集住喺個地方咧。佢話有啲女仔翻屋企啊，靚啲嗰啲嚇，都要俾啲好似變態佬咁嘅人跟啊。好彩轉角啊撞到佢話邊個即刻帶佢上樓，差唔多追到門口啊！哇大家真係要小心啦，尤其是啲單身女性咧，盡量咧揾翻個好似我咁樣嘅話胸肌啦，啪啪聲嘅男性咧護送你翻屋企。拍兩聲，放心啊，我冇樓梯算數噶啦。喂，你抹翻口水先嚇，好。哎呀，真係唔好爆啊！嘅啫你。咁啊，同埋講完呢件事之後咧，有一件事咧，我哋都跟進下。其實上一集咧都有講噶啦，就係龍環葡韻啦。龍環葡韻啊！哇，真係龍環葡韻真係激氣啊！佢上次啊話咗佢，哇無啦啦有5個新泰詞完全都不知源。新泰詞？我點知啊？我都係照睇報紙講咗，跟住咧，佢而家又出嚟解釋，又話唔影響環境啊，民署啊，話大聲。你屋企裝修緊，唔影響你屋企環境啊，喺入邊瞓覺啊你。裝修。假設就咁解啫。係嗰啲咁嘅動植物，成個泥凼鏟起去。你屋企，我去到你屋企啊，鑿爛晒呢啲牆啊，話唔影響你啊。你屋企嘅生活環境嘅。砰砰聲啊！真係瞓覺嘅地方又冇，坐嘅地方又冇，跟住話唔影響你咯。我就真係有一樣嘢諗緊啦。咁而家嗰度係一片嘅人工，係天然嘅濕地。我唔明白點解要整個人工生態池喺度咯？即係等於有個森林喺度，我為咗環保，我斬晒啲樹幹，然後自己種過啲自己嗰啲嘢喺度。呢個係咪叫環保咧？係咯，我唔係好明嗰個邏輯咯。但係就當局就真係好字正詞嚴咁死都話，哎呀好嘢嚟㗎！我哋呢個填湖造池咧冇陰謀㗎。唱歌，你仲未識澳門人做嘢嘅方式嘅咩？澳門政府做嘢咧，有時候諗嗰樣方向咧，就唔好咁單純。仲有第2步、第3步，梗係啦。嗱，我哋唔係話喺個節目度爆大鑊，不過咧，我哋會做嗰啲預測。我哋嗰啲預測咧，睇下準唔準確咯。好啊，我哋你自己睇下啦。嗱，我哋分析下大家好。如果唔知龍環葡韻嗰個位置嗰塊濕地喺邊咧，唔緊要，上 Google Map 揾啦。咁或者你去揾到相關新聞同埋地點。我想問下嗰笪地值幾多錢？就係啦，對住邊度？隔離喺邊度啊？
哇犀利啦！隔離係一片嘅一個龍環葡韻，一個歐陸式建築。哇！隔離再過少少就係威尼斯人金剛大道，隔離係大潭山嚇。再隔離係大潭山1號。哇！呢笪地黃金地段，市值唔知幾多百億，你自己諗諗。嗱，其實咧睇翻報道咧，又真係冇講錯嘅喎。佢話佢哋要生態改造啊嘛，但係改造成點咧？會唔會嗱？我估嘅咋嚇？咁咧歷史發展落去就係點樣咧？都唔係歷史啊！即係假設啊，我哋當時候睇翻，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個預測準唔準確咯喎！唉，你搞個生態池，搞到現象氣，最後啲候鳥都唔會嚟喎。我突然間我屋企唔改咗唔同咗喎，你覺得我係雀仔，我曾經飛落嚟，喂，我會唔會再喺嗰度停留先？去嗰度搞佢唔知乜鬼喺度，我走啦！企嘅地方又冇。咁候鳥冇晒，嗰啲生態池好多時候，最後啲賭場嗰啲咁樣嘅大廈，會唔會收到某啲指示配合，將大量嘅污水排入去嗰個地方？哇！咁嚴重。好啦，成個濕地冇咗啦，唉，政府就可以話大條道理，呢個地方已經唔適合做濕地，應該係要繼續為澳門留多啲土地儲備咧，以備將來發展嘅需要嘅。發展咁啊好玩啦，係將來發達嘅需要。嗰度發達咯，起豪宅又得，賭場又得，起豪宅仲好啊！起棟唔好話高啊，起棟起一大片20零層嘅豪宅，哇！望住嗰個嘅嗰幾個所謂嘅人工生態池，可能政府養啲唔知咩斑鳩啊！我講清楚啊，係斑鳩啊！呢個字係《詩經》古音嚟嘅。鳩啊！關關雎鳩，在河之洲啊！第時就可以喺樓盤廣告得嚟話咧遙望呢個咧人工生態景觀，哇幾好賣啊！正如嗰個日本嗰個前首相叫咩名話？叫鳩山由紀夫。唔好讀錯音啊！大家一定要正字正音啊！如果佢同李克強會面咧，我哋叫黑鳩會，係嘛？你心中咧就要有啲好正氣言辭，關關雎鳩嗰隻咧，嗰隻鳩係浪漫鳥嚟嘅，並唔係你諗緊呢啲嘅。唔係我諗起中日友好，我成個人好興奮笑啫嘛。喺中日友好係好好笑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中日咧爭啲打仗，突然間友好咧，你覺得好唔好笑咧？好笑，連個名嘅友字都改咗去啦，嘅友字改為友字添啦，即係話唔係我簽㗎個名。唉，真係好玩啊！真係。好講翻正題先啦。喂，咁但係佢講到明係保育嘅喎，佢唔會咁樣呃我哋啩？我想問下，由邊個嘅政府部門負責統籌㗎？文始咯，文始啊，文始搞邊笪嘢唔屎㗎？但係佢好好效率喎，真係好好效率嘅。你做平平白爛咁就做咗佢。係啊，嗰次我哋上一集節目錄咗，第二日攤開報紙，哇！跟住開個 Facebook，哇！已經做完啦就嚟。哦，好犀利喎，真係。麻麻聲，即係我覺得民署同埋即係房屋局咧有啲錯配啊。如果民署搞嗰啲經屋社屋嗰啲，如果佢哋起咧，應該會快好多咯，唔使等咁耐咯，係嘛？我哋要多謝一個人，其實喺經屋社屋咧，我哋不過下一節先講，或者我哋再下一集先講。我哋再講啦。好啊，咁啊呢個我哋留翻嚟賣個關子先啦。好啦，又係播歌仔嘅時間啦。今次雷斯大佬為我哋帶咗啲咩好歌啊？等我哋俾我哋欣賞咁咧。呢隻歌就好玩咯。呢隻歌咧，可能好多人聽過。咁對香港嘅樂隊就叫 Rubberband。係咪啱開完 show 㗎佢？冇錯啦。呢首歌咧都非常之出名啦，一首咁好反映到香港嘅現實嘅民情。對呢個地產霸權、呢個官商勾結嗰種剝削、嗰種嘅憤恨，呢首歌就係睜開眼。沒意識，學會了蒙住兩眼，迷信煙花未散，沒記憶，學會了蒙住耳朵，派對裏任意高歌。
才遊客買下千噸客船，誰在劏開房中幾晚吃不夠吧？誰在 K 房通宵倒了幾多菜渣？沒意識學會了蒙住兩眼，迷信煙花未散，沒記憶學會了蒙住耳朵，派對裏任意高歌，在這刻睜開眼來睜開眼，風光卻失落消散，在這刻若見證混濁廢氣彌漫，誰合上眼？想懂得共情，常靠每雙手拼命做假的不買帳，常在夏季那夜燭光照亮，寧願周身搬家飛到遠方。